我哋想辦法去避免膝頭嘅負荷而力導致個膝頭更加受傷，呢個係一個正面嘅方向嚟嘅。咁但係點解唔可以再正面啲，讓個膝頭去恢復翻佢應有嗰個 flexibility，佢嗰個柔韌度咧？點解我哋唔夠膽咁樣去諗咧？做唔做到咧？啲婆婆，你覺得佢彎咗腰之後，一個70、80歲嘅婆婆，佢咁樣行嘅時候，你有冇可能將佢變翻直咧？呢兩日咧係要咁行。係邊度感覺到痛啊？呢兩邊啊，你伸直條腰咧就震啦，痛啊！腰伸唔直啦，伸唔直啦。啱啱做咗第一次治療啦，見到你條腰係直咗嘅。係啊，條腰就伸翻直啦。講緊係70、80歲，如果得的話，第二次係啦。哇，直咗咁多啊！咁點解個膝頭嘅鈣化唔可以登得翻直咧？柔軟度唔可以出翻嚟咧？我哋點解唔可以大膽咁樣假設，然之後做一個變化，直條腰行，讓我哋激活翻我哋身體原有嘅功能，而唔係去避免佢點樣再繼續進一步勞損咧？呢個係我想探討嘅一個話題，對身體做出嚟嘅轉變。試想下，我哋細路仔10歲、8歲或者10零歲嘅時候，見到一條斜坡，你會唔會去諗點樣用咩姿勢上呢條斜坡，或者走落嚟呢條斜坡嘅時候，會減少咗對膝頭嘅傷害啊？唔會啊嘛，係咪？你啲小朋友已經走咗2、3寸，來來回回嘻嘻哈哈啦，邊度得閒諗話用咩姿勢好啲咧？點解啊？就係因為佢哋個身體個柔軟度係非常之好啊嘛，點樣跑點樣成都唔會有任何嘅令到佢勞損啊嘛。咁我哋點解唔去大膽假設我哋可以去翻20、30歲嘅時候嘅一個膝頭哥咧，或者係大腿小腿嘅狀況咧，盤骨嘅狀況？點解我哋唔可以去追求呢樣嘢咧？將所有嘅研究投放落去，點樣行路可以減少磨損？我哋好專注於點樣去減輕上落斜嘅時候膝頭啊、小腿啊或者係盤骨所受嘅傷害，減少呢個方面嘅研究。但係我哋究竟可唔可以個思維再大膽啲去諗？既已形成咗個傷害，我哋有冇辦法將佢扭轉、軟化翻去，等佢有翻嗰個伸縮度，有翻嗰個柔軟性，可以正常咁行路，而唔係話接受咗已經呢樣嘢係冇得救噶啦，唔好再加重佢個傷害咧。例如好簡單，我早前我就睇到新嘅汽車發明咗啦，我哋都見到有時塞車嘅時候，一架一架排咗喺度。如果你趕時間嘅話，你係咪好無奈啊？即係等於我哋個膝頭已經係傷害咗啦，上唔到斜落唔到斜，咪好無奈一樣啦。科學家就會有一個好大膽嘅假設，咁塞車嘅時候，我哋個車可唔可以飛起嚟喺空中飛咗穿越呢個塞車嘅成條馬路咧？當呢一架車出現之前，我哋都會覺得呢個假設係黐線嘅、無厘頭嘅，但係出現咗咯喎。點解會出現啊？就係有人咁諗，就係勇於去將呢個假設實現咗佢。